大家好，我叫阿文。首先歡迎大家嚟我呢個新開設嘅分享頻道。我就簡單啲介紹下我自己啦。我嚟咗英國4年半，咁好幸運呢，過去嗰3年呢，我能夠做翻我喺香港嘅本行。咁我就係一個 Credit Risk Control Manager 嚟嘅，咁就負責風險管理啦。咁喺過去嗰2年多呢，我就喺一間倫敦比較大型嘅物業 Maintenance Service Limited 呢嗰度做 Credit Control Manager。咁因為喺呢間公司呢，佢就係負責咧 roofing 啊、electric 啊、plumbing 啊、leak detection 啊、flooring 啊、multi handicam 啊、handyman 嗰啲嘢咧，咁所以咧呢2年幾我都學咗唔少行內同埋我哋所需要注意啲嘢嘅。咁最近我就離咗職，咁時間多咗，我就覺得我喺呢間公司學到嘅嘢咧，同大家分享咧都會對大家幾有幫助嘅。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喺 YouTube 開個頻道同大家分享。咁我個 channel 咧就係叫做金百利英國生活頻道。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 subscribe 我啦、share 啦，或者讚 like 啦，支持下我個頻道啦。嗱，咁首先我就同大家，本來我想講關於 boiler 嘅嘢嘅，咁但係尋日咧，我突然間咧就喺 YouTube 度睇到一條片咧，就關於2個香港人夫婦。佢就介紹佢自己咧新裝修嘅浴室。咁喺呢個介紹過程中咧，咁我就睇到有啲嘢咧就想帶出嚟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就唔係話指責佢任何嘢嘅，因為呢個分享咧，除咗分享當中可能有問題嘅地方，跟住我亦都會嘗試用我所知嘅我所知嘅嘢咧，睇下其實可以點樣補救啦嚇。咁其實呢個浴室咧整得係好靚嘅，咁但係當中咧我見到咧佢入邊咧可能有2-3個地方咧係出咗問題嘅。第一個地方咧就係咧佢喺個浴室入邊咧就裝咗2個電掣，一個電掣咧就俾呢個咁嘅電熱架，即係電熱架用嘅，咁但係有開關掣嘅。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喺個浴室入邊咧個牆嗰度咧就加咗一個2個頭嘅電掣，有開關掣嘅。咁大家可能就會講啦，英國好似有豁免條例嘅喎。係，英國喺浴室加裝電掣係有豁免條例嘅，但係當你咧睇到佢個豁免條例嘅話咧，佢對於個水源同埋嗰個電掣嘅距離咧，差不多要你個浴室有200尺平方米咧，你先符合到佢嗰個豁免標準嘅。但係嗰對夫婦個浴室咧，個水源同埋個電掣咧，可能係2至3米嘅啫個距離，所以咧係完全豁免唔到嘅。同埋另外一樣嘢咧，佢原本就將個浴缸係貼近個窗嘅位置咧，就改咗地方，就加咗一個企缸同埋一個浴缸喺另外一個位置嗰度嘅。咁當中咧就牽涉到咧，佢會更改嗰個喉管嘅問題啦，個入水管啦、冷熱水嘅入水管啦，同埋呢個排水管。嗱，咁首先我哋講一講呢部分先。其實一間屋咧，所有嗰啲電器電線走位啊、喉管嘅走位啊、radiator 嘅走位咧，全部有晒記錄喺 Council 嗰度嘅。咁所以咧，當你咧去更改呢啲喉管嗰陣時咧，你需要通知 Council， 亦即係咧可能我哋所講咧要攞個 permit， 俾唔俾你加或者俾唔俾你改。咁我唔知道佢有冇更改呢啲喉管啊。咁但係咧，當我睇到佢其實係揾香港人師傅去做呢個裝修嘅，就讚到個香港人師傅咧非常好啊，手工好啊，價錢咧就合適。佢講佢嗰個浴室咧，連工包料，總共用咗大約8000幾磅啦，8000幾磅。但係咧，我就有一個質疑就係話咧，
佢個師傅一定係冇電工牌。如果佢師傅有英國電工牌嘅話呢，就一定唔會同佢喺浴室入邊裝電掣，因為呢，如果你有電工牌違反咗電嘅法例嘅話呢，佢要上身嘅，佢有機會俾人哋呢除牌嘅。所以呢，佢既然可以幫得呢對夫婦呢喺浴室嗰度裝電掣嘅話呢，好大機會我相信佢係冇電牌，咁就一個大問題啦。你俾一個冇電牌嘅人去裝修你個浴室，而喺浴室加咗電掣嘅話，即係話呢嗰個師傅呢亦都同你出唔到個 EICR， 即係話 Electric Installation Circuit Report， 出唔到個 EICR 嘅話呢，咁即係話你嗰個電掣係唔合乎規格嘅。好啦，咁如果唔合乎規格嘅，咁有啲咩問題呢？當有事發生嘅話呢，如果你係買咗家居保險，咁因為你違反咗呢個法例，你個家居保險就唔會有得賠啦。另外一樣嘢呢，就係，當你買屋嗰陣時呢，人哋見到，喂，你點會加咗兩個電掣喺嗰度㗎？咁可能呢就對你買屋呢就造成困難咯。咁向好嘅一面睇嘅話呢，可能個買家就要求你還原取消翻嗰兩個電掣，咁就冇事啦。咁壞啲嘅情況呢，就係你賣唔出間屋。可能呢個新買家呢，因為呢啲電掣嘅問題呢，又攞唔到 mortgage。咁視乎每間銀行呢，如果間銀行會自己派 surveyor 去間屋嗰度做呢個咁嘅調查嘅話呢，呢間屋一定做唔到 mortgage， 因為違反咗規例。咁所以呢，我就會建議呢對夫婦，如果第二時賣屋嘅話呢，就先揾師傅去取消咗啲電掣佢，拆除咗啲電掣佢，跟住封翻瓷磚嘅話呢，咁啊冇人知咯，相安無事啦。咁亦都可能呢，有啲朋友會講話，喂，唔係喎，我見到啲浴室都有電鬚刨電掣喎，係冇錯。浴室係容許有電鬚刨嘅電掣嘅，因為嗰啲係低壓電掣，嗰啲低壓電掣呢係唔會令到你產生危險嘅。咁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啦，如果你喺英國住嘅話呢，你知道浴室沖完涼之後呢就好大霞氣嘅，即係好多水蒸氣嘅。咁點解要唔批准浴室入邊有電掣呢？就係因為呢啲水蒸氣嘅話呢會引致短路。如果你嗰個電錶入邊係有水氣掣嘅話呢，咁好可能呢，你會輕微嘅話呢，你會經常跳錶。跳完錶之後你趴翻佢，你水氣過咗啦，你趴翻佢咁咪冇事咯。但係如果你唔好彩嘅話呢，令到佢短路着火，嗰啲火呢就會沿住啲電線呢一直燒翻落去，咁有機會呢就令到成間屋都火燭。當然呢個唔係經常發生嘅，咁但係呢就要視乎你個浴室究竟有幾濕，同埋你個電掣做得好唔好。咁我見到呢，佢個電掣呢其實係冇防水蓋嘅，係真係普通一個雙插頭嘅電掣嚟嘅啫，有開關掣，係唔防水嘅。咁所以呢，沖完涼個引致嗰個水蒸氣嘅話呢，好大機會呢就會令到佢有水氣。如果佢個電錶做得好嘅話呢，咁咪水氣跳掣咯。咁就會安全啲咁解。但係另外一樣嘢呢，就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嘅話呢，就係好多香港人中意揾翻香港師傅，覺得呢大家溝通容易，容易傾價錢啊，容易講出你想喜歡嘅啲乜嘢嘢啊咁樣。但係大家呢就好多時呢就疏忽咗，究竟呢個師傅有冇英國嘅牌照呢？就例如好似呢裝電器有電工牌啦，電工牌仲分幾級嘅喎，究竟佢有邊一級嘅電工牌呢？咁另外就係話 radiator、boiler， 咁如果你只係屬於水管啊、喉管嗰啲呢，只係 plumber 就唔需要牌嘅。
但係牽涉到有 gas 嘅 boiler 或者爐嘅話咧，咁就有 gas 嘅 certificate 喎，即係佢要有 gas 牌喎。好啦 ，roofing 好多人咧就好中意加 roofing， 跟住又加隻窗，但原來英國咧窗係要有牌嘅喎。當你去重新裝嗰隻窗或者係加隻窗，咁樣咧裝嗰隻新窗或者換嗰隻新窗咧，係需要個標打出個 cert 俾你嘅喎。咁日後咧，當你賣屋嗰陣時啊，或者有人查啊嗰陣時咧，你就可以出示，我呢個窗係由合格嘅師傅去提供服務嘅，咁係符合標準嘅。嗱，咁我見有時間，咁我又分享一個小故事啦。咁我有個朋友，都係同我哋好早期咁樣嚟到英國，咁住喺另外一個大地方嗰度嘅。咁好快咧，佢就買咗間屋。買咗間屋之後咧，佢又做裝修啦，咁又揾咗一個大陸人嘅師傅。大陸人嘅師傅咧，因為咧嗰一區咧嗰啲人咧介紹俾佢嘅，都係好多國內人啊、香港人啊用嗰個師傅裝修啊，覺得 OK 喎，冇問題喎，咁當佢裝修完之後咧，咁我哋去參觀佢間屋啦。佢就同我哋解釋咗咧，原本佢間屋咧就係兩扇門咧就出去花園度嘅。咁佢又覺得咧兩扇門唔需要咁多喎，不如保留一扇門，另外一扇門裝個落地玻璃窗，等間屋又靚啲，又多啲地方用，跟住咧個景觀又好啲。佢個師傅咧就同佢將一個出花園嘅門咧轉做落地玻璃窗。咁另外咧，因為咧之前咧嗰個位置咧就有個 radiator 嘅，咁佢就將佢咧個 radiator 咧又改咗位，改咗去新加建嘅一幅細牆嗰度咧做咗一個直立式嘅 radiator。咁當中咧就牽涉到兩個問題啦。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咧，佢個喉管改動咗啦，咁佢有冇報到 council 咧？嗱，當其時咧，我就未做加 maintenance 嘅公司嘅，咁所以嗰陣時我都唔識嘅。咁我只知道咧，好似有啲嘢需要跟進嘅喎，但係我又唔知道乜嘢啦。而家就知啦。咁嗰陣時咧，我亦都唔知道原來安裝窗係需要攞 cert 嘅喎，需要個安裝師傅出張 cert 俾你先得嘅喎。如果唔係咧，就違規嘅咯喎。佢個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佢改動咗呢個咁嘅 radiator 嘅出入水管啦，改動喉管嘅話咧，理論上都要報翻俾 council 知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個落地玻璃窗。嗱，佢原先嗰個係出花園嘅花園門咧，喺 council 嗰個則入邊咧，嗰度係一道門嚟嘅。咁當你將佢改變咗成為一個落地玻璃窗，就好似一個梗牆咁樣嘅話咧，其實已經更改咗個結構㗎啦。更改咗個結構嘅話咧，亦都需要報 council 同埋攞 permission 嘅。另外咧就係咧嗰個大陸人師傅咧，我好大99%我相信佢係唔好持牌，即係話佢呢個落地玻璃窗咧，亦都係唔會有 cert 嘅。咁有咩問題咧？就係當佢買屋嗰陣時，咁對方買家嘅律師咧就會經過council 去 check 嗰間屋嘅圖則。嗱，每一個律師咧去買賣房屋嗰陣時咧，佢都係會經 council 去攞 council 手上高嘅圖則，跟住咧再睇翻你個 surveyor 提供翻個圖則出嚟，有冇任何嘅改動？有改動嘅話咧，就睇翻 council 有冇咁嘅記錄。如果 council 有咁嘅記錄咧，而符合規格嘅話咧，當然冇問題啦。咁而家嘅問題就係啦，當其時個圖則就係嗰度係出入門嚟嘅，去花園嘅出入門，而家變咗落地玻璃窗。咁律師一定就會問佢：你有冇申請 permission 啊？你有冇呢個玻璃窗會唔會有 certificate 證明係符合規格啊？咁呢個一個問題喎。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咧個 radiator 啲位置咧變動咗喎，更改咗喉管喎。咁亦都有冇通知 council 有 council 嘅 permission 啊？
咁呢兩個問題咧係會直接影響到佢日後賣屋嗰陣時咧就好大嘅問題發生，可能令到佢咧脫手好難啦。咁當然啦，個補救方法就係還原啦，揾合格嘅師傅將佢還原翻，或者再重新同 Council 去申請 permit， 咁 Council 就會派人嚟檢查啦。咁但係因為佢個玻璃窗咧，佢提供唔到 certificate， 咁 Council 好可能咧就會叫佢拆咗個窗，個梗窗落地玻璃窗，跟住重新揾合格嘅師傅咧裝翻，跟住出翻 cert， 跟住 Council 再派人去檢查。呢個情況係 Council 同意你將佢改做落地玻璃窗喎。咁因為有可能咧係基於呢個咁嘅防火條例啊、逃生門啊，Council 有可能唔批喎。嗱，呢個就未知之數啦，就爭在你揾專業人士幫你去申請嗰陣時咧，咁佢哋就知道邊度避重就輕，咁就幫你申請嘅話咧，成功嘅機會大。咁跟住咧，你就要做翻 Council 要求嘅嘢，Council 一定派人落嚟 check 嘅，咁啊做翻要求嘅嘢，咁咪冇嘢咯。咁但係呢個咧，第一會花咗時間，第二亦都花咗金錢嚇。咁另外喉管嗰度，其實喉管嗰個改動咧，可能就少問題啲。咁但係咧 Council 可能咧就會要求佢掘起翻個地下，俾 Council 睇翻佢啲喉管係用咩嘅喉管，符唔符合標準，去用軟喉啊定硬喉啊，個喉走法係點樣走啊，做翻個記錄。咁又會牽涉到咧破壞咗個地面嗰啲地板啊，嗰啲嘢，咁跟住你又要揾人去整翻去鋪翻啊，咁又會嘥錢嘥時間啦。咁呢啲咧其實咧都係早期香港人嚟嗰陣時咧疏忽嘅地方，佢哋成日都會覺得咧間屋我買咗，我間屋喺入邊，我中意點裝修就裝修㗎啦，我又冇改呢個主力牆。我又冇改動其他危險嘅嘢，佢認為冇危險嘅嘢，但係佢唔知道咧，其實咧喺英國個Council 規管方面咧係規管好嚴謹嘅，電啦、喉管啦，尤其是嗰個排水渠、糞渠嗰啲改動嘅話咧係 check 得好嚴嘅，即係你加多個浴室啊，加多個廁所啊，你必定一定要同 Council 申請嘅，因為咧你會改動個喉管。佢要 Council 要睇過咧，你呢個改動咧，其實符唔符合翻嗰個承載力啦、佢哋嘅要求啦，同埋有冇危險性啦，咁佢哋先至會決定咧，考慮批唔批准你呢個更改或者加建啊，或者改造啊各方面嘅嘢。咁所以咧，我見到其實有好多香港人咧都犯咗呢啲錯誤嘅，咁同埋咧。亦都好多香港人咧有一個誤會咧，就以為好似香港咁，喂，我揾你嚟做，你做得我覺得唔好嘅話，我梗係唔俾錢啦。你就算點嘅話，你冇理由問我攞錢嘅喎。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謬誤。如果當嗰個工人或者師傅過嚟同你完成咗一個工作，嗱，滿唔滿意係要根據你當其時同佢嘅合約口頭又好紙又好嘅要求，咁所以就係話啦，好多香港人其實有個要求咧，好多時係口頭啦，另外就講得唔詳細啦，咁到後尾你覺得唔滿意唔俾錢嘅話咧，其實就有好大爭議性啦。咁同埋一樣嘢大家要注意咧，就係咧，我哋 BNO Visa 過嚟嘅人咧，就好似其實孭住個行為簿咁，我哋有一項條款咧叫做 Good Conduct。呢個 Good Conduct 咧，如果萬一我哋會俾人告上法庭，或者我哋告人上法庭，喺2年內我哋都申請唔到永居，或者申請唔到入籍，所以咧呢個亦都係會稍後我向大家分享嘅其中一個注意嘅事項。咁我想同大家講啦，喺過去嗰2年咧，我係處理公司嘅法律嘅訴訟嘅。咁喺2003年咧，我處理咗56宗。56宗咧係俾人告又好，我哋告人都好。而喺2004年咧，我就處理咗40宗有關於小額錢債嘅訴訟，亦都上過庭去 court hearing 過。我真係大開眼界，我未見過，我真係冇辦法估原來英國嘅法官係咁嘅，係有唔同嘅性格㗎。有啲法官咧就會跟住本 law book 咧去審去判。
但係有啲法官咧就會根據自己嘅情緒去判。同埋小額錢債咧，你冇得上訴添嘅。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啲係好有趣味性，可以同大家分享。咁原本其實今日我係想分享 boiler 嘅事項嘅，咁但係咧我就分享咗呢次呢個咁嘅兩夫婦嗰個浴室裝修。我睇到一啲事項咧，就想提醒翻大家嘅嘢。咁我今日可能都好快咧會出第二條片，係關於更換 boiler 嘅生活小知識。嗱，記住我唔係任何持牌人，我只不過做一間公司嘅文職，會計部入邊嘅文職，但係處理咗好多投訴同埋問題嘅個案。咁我從而處理呢啲問題個案中咧，我發現有一啲嘢可能係我哋香港人誤會咗，以為應該係咁樣樣，但係其實唔係咁樣樣嘅，所以我就拎出嚟同大家分享下。咁等大家第時做下裝修啊，做下維修啊，或者想告人啊，或者俾人告啊嗰陣時咧，大家都可以知道點樣處理嘅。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咁多。咁大家如果覺得咧我呢啲咁嘅小資訊咧對大家有幫助嘅話咧，就可以 subscribe 我啦，share 我啦，或者讚下 like。多謝大家，下條片再見，好快嘅啫，今日應該會出埋㗎啦，拜拜。